我剝冇。得我就有第啲嘢做，得啊？點啊？有咩？擺低你嘅電話，做兩樣嘢。呢個咧咁樣影片嚟嘅，我等就可以追住我得噶啦。咁然後咧，我會行埋去嗰個角位度攞啲石頭，你 plan 喺呢度 plan 喺呢度定嘅隻手 ，OK？ 跟住我行，可以遠可以近，即係譬如我行，你停一停我就遠咗，見我遠咗，你就可以行快少少又近翻，直至我去摸個石頭個邊，明唔明啊？但我又要跟住影你，又要影側邊嗰啲嘢啊？喐㗎嘛，你我知係咪就係要咁樣啊？你係要咁樣，唔係淨係影住你嘛？係咪？但係比率係我係70啊，只係個即係俾人知道係個呢個位啫。